早晨，早晨，今日係阿姆斯特丹嘅第3日，因為你見到我而家呢個裝束咧，就知道而家係微風細雨啊！吹吹吹得夢，準備冒住雨啊，歷盡艱辛咁樣還翻個單車。而家咧就要先抹一抹個雪位先，唔係個 pad 都濕埋。雪位係啊！哇濕晒嗰條鏈，我唔係好想掂佢喎。啱啱我哋喺呢間嘢度已經還翻架單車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去 Artist Zoo 嗰度 join 翻 Chloe， 半個鐘車程 ，OK 嘛？OK 嘛？火車。耶！ 24小時單車之旅，正式見證。落雨同埋天陰咧，所以我就冇帶部大機出嚟，所以今日嘅片咧全部都會攞呢部 GoPro 同我部電話拍嘅。Artist Zoo。Hello。Yes。咁我哋買呢個 Amsterdam City Card 咧，又係可以免費嚟呢個 zoo。就問阿 Chloe 喺邊先？係行動物園啦，跟住行 souvenir shop 啦。咁樣嘅，咁樣嘅呢個嚟到邊位嚟㗎？我好得意啊佢！介紹話有係嗰個咩 butterfly， 係啊，我好驚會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尾先翻嚟呢度。我哋而家 let's go。其實成個 zoo 都超級之大。butterfly 呢最特獨啊！之後我哋而家喺 entrance。我哋而家睇嘅呢隻馬騮咧，佢係有個網，跟住可以俾佢哋走入去嗰度玩嘅喎。佢仲要係黑蚊蚊㗎。冇好多欄攔住你，你係可以好近距離咁樣接觸啲動物。零接觸。Sorry， 有冇觀眾可以話俾我聽佢係咩動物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睇下。就喺你眼前咋，各位。即係稍微高少少都可以掂到佢，咁我同佢之間會1.5米嘅距離。終於都出嚟啦！快啲行過嚟啦！略帶憂鬱嘅眼神。其實大笨象應該唔笨嘅，點解佢要笨象？問題嚟㗎。呢就係非洲嘅味道，帶大家去睇斑馬。我係真心第一次見到斑馬唔係企喺度，而係瞓喺度。幾優雅！點樣睇得出佢係白底黑間定黑底白間？請問，我有少少覺得呢3隻都係雕塑。除咗呢隻有喐之外，呢2隻都冇乜點喐。我要去睇長頸鹿。唔好走住啊！去邊啊你哋？大展鴻圖啊！我都想做一個。嚟！可以。我話聽講咧，你咁樣打開隻手咧，由呢度度到呢度咧，就係你個人嘅身高。我咪要企中間。我爭好遠。哇，差好遠，都係160咯。唔係你2隻手喺呢度話俾你聽咩？啊唔係啊，唔係企上去嘅。唉，錯晒啲嘢。啊，164。差唔多啦，我係咁高㗎啦。Egyptian vulture， 260 cm 就可以做呢隻啦。店長連埋啲夾，啱啱好160。你睇清楚嗰度，睇清楚。點解冇嘢嘅？係啦，笑。最驚啦！點解我哋一嚟呢度咪走晒嘅？係咯。係咩？係咪因為我着呢隻衫？哦，太bling bling。原來做鴨都幾攰嘅，即係不停咁樣行。好，望鏡頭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
好 pressure 啊！班人真係好壞，又話要燒孔雀，又話要燒獅子頭，個獅子頭喺度啊！我瞓得好安詳。我哋嚟到水族館啦，咁多位。哇！癲啊！ Ja, ik begrijp je niet hoor.我未係好接受到，啱啱破風住踩單車，然之後一下子去返香港一個非常潮濕又熱嘅天氣，真係有好多好多蝴蝶。我哋而家入去呢間咧就係可以。Mag ik kijken? 係啊，由菲靈去到隻雞仔生出嚟。嚟到呢個 market 咧，佢星期日係好似係唔開嘅，因為成個 market 咧有花啦，有啲磁石啦、袋啊、帽啊、鞋啊，總之你喺女人街或者廟街都會見到嘅嘢，就喺呢度就變咗阿姆斯特丹嘅嗰個花園。哇！但係呢個如果嗌大份，肯定勁流。好味。All of them? How much? All of them for 10. One lunch? 呢個市集咧就係喺5點鐘咧就會閂門㗎啦，所以大家今日去荷蘭跑步，又係搭半個鐘頭車。Let's go！ 我而家好凍，一個着短褲啦，跟住而家咧阿姆斯特丹嘅天氣咧大概係12度，體感溫度咧係14度。今日要去嘅地方就係一個 Fountain Park， 係一個好靚嘅公園嚟嘅。你睇下，熱心暖。跑咗啦！終於跑到啦！見唔見到啊？我後面就係梵高博物館，再後面就係國立博物館。正啊！我形容唔到呢一刻嘅心情，因為真係好開心。20幾年嚟呢，我都冇乜點跑步，即係冇話跑步，連做運動都唔會。我冇諗過自己可以喺歐洲跑步。依家係朝早8點半，頭先嗰個公園咧係超級之多人跑。呢個就係我哋第一日嚟到阿姆斯特丹嘅時候咧，去參觀嗰個博物館。我哋同自己講，希望有一日我可以嚟呢一度跑步。點知2日之後咧，我就實現咗呢一個心願。如果香港有一個咁靚嘅地方就好啦。爽啊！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！睇下仲有隻狗仔。今日係我哋嘅時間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卡爾，而家咧我就搭咗一架 Intercity 嘅火車，咁就係叫 Sprinter 啦，大概10-15分鐘嘅車程。喂，轉眼間我哋就嚟到呢個哈林嘅廣場。
Cheers！我哋就油啲咧，特別好嚟。笑下啊，姐姐。定直啲。真係咁滑稽。你都一下一係，而家啱，而家啱。唉，點話説咧，而家我哋趕緊去一間鋪頭度買衫，因為佢6點閂門啦，而家已經5點9啊，跑啦！係啊，跑啊！買件唔知啱唔啱着嘅衫。5點50分，仲有10分鐘就係哇！佢對門都閂咗一半。講真，嘿 BB， 我到啦。哇！嗰件 XS 就係咁黐線，後面係超靚，佢後面係疊衫都幾靚。但係佢一個工人咩啊？佢係吊住件衫嚟影後背脊。幾靚喎，藍色。藍色都幾靚。酷解。我女人就係咁，個音樂停咗，冷氣都冇埋，可唔可以快啲？中係咪？最後博取中定大？中 OK。笑死！攞翻我啲菜先。我俾錢先好冇？好。買咗，掂耶！我哋頭先跑過嚟買完，佢都仲未到。真係 Apple Watch 幫我計咗，我哋行咗起碼有20分鐘。我哋要去程應該15分鐘，回程都15分鐘。有少少疲倦啊！而家我個背脊頭先啊試衫嗰陣出晒汗，你睇下而家。啊！你即刻閂門啊！睇下。頭先啊，我哋試衫啊，我哋找緊最後1分鐘，冇錯。衝咗入去個試身室，衝咗入去個試身室嗰度，跟住嗰個哥哥仔幫我哋估。係，佢吹我哋唔着。係咯。我呢件衫喺 U 記嗰度買，跟住我頭先同嗰個人問佢，我着 S 定係 XS 好，跟住佢就問我，你平時着開咩 size 啊？跟住我話亞洲 size 同歐洲 size 唔同，我依件衫 XL 啊，啱好咋，跟住佢呆 Q 咗，佢都係咁啊。XL， 靚妹玩嘢啊！喂，我哋今晚嘅晚餐菇菇意大利雲吞，哇！荷蘭嘅荷蘭豆，剩低嘅2隻蛋。冇錯，荷蘭嘅最後晚餐。其實剪呢一條片嘅時候呢，已經係2026年嘅5月，搞咗咁耐，其實都有少少想丟低，想放棄，唔繼續剪。但係時隔差唔多1年，睇返都仲係覺得好開心。可能呢條片並唔係啲咩好吸引嘅旅遊介紹片，但係每一個片段都承載住當一刻最樸實無華嘅快樂。所以我會繼續剪落去，希望到老嗰陣會記得曾經喺荷蘭踩40公里單車去睇風車，曾經喺荷蘭跑步食荷蘭豆。下集終於要去另一個國家瑞士，想知道我哋之後嘅行程呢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。我哋下集再見，希望唔係半年之後啦。